謝安琪其實都幾惹是非㗎，近期又有新嘢啦。不過今次嘅矛頭就唔係直指阿 K， 而係佢嘅經理人啊。有報道話夏森美好麻煩，搞到環球非常不滿咯。佢絕對唔係一個好麻煩嘅人，咁佢成日都受呢啲攻擊，我都好痛心咯。即係作為一個幕後人員，都要成日受呢啲嘅壓力。咁同埋我哋同環球嘅關係一路都好好，即係一路都仲係合作得好開心，應該都係會長久合作落去嘅咁咯。除咗立慶唱片公司之外，仲話你經理人搞到你同傳媒嘅關係越嚟越差喎。唔係，我覺得我講嘢係偏向好嚴肅嘅，咁我都有話我自己講嘢嘅時候，有時個腦諗得太多嘢咧，可能講嘢就唔算好語氣好輕鬆啊，或者好多笑容啊咁樣。咁我話試下改善下咯，我長期笑咯，試下同埋輕鬆啲咯。難免我係幾怕醜嘅，其實即係難免有時做訪問咧，我緊張好少笑啦。咁我話我試下再輕鬆啲咯，咁咯。